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 Linus and Lucas 媽媽講故事嘅時間。今日我哋邀請到 Lucas 幫我哋一齊講呢個新氣王子嘅故事。好，我哋打開本書先。新氣王子有問題㗎。艾迪王子唔嬲嗰陣，係一隻好可愛嘅小象嚟㗎。有冇下？不過有人飲佢啲 juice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佢成日都會發嬲㗎。邊個飲咗我啲果汁？我好嬲啊！艾迪王子心情唔好嗰陣，會瞪大隻眼㗎。我攞錯咗佢個書包，佢就嬲啦。艾迪王子唔開心嗰陣，會攞個耳朵遮住個眼睛㗎。我唔小心撞到佢，佢就嬲啦。艾迪王子好嬲嘅時候，仲會漲紅塊面。我唔同佢一齊去玩啫嘛，佢就嬲啦。艾迪王子好嬲嘅時候，個鼻仲會打結添喎。我只係跑步快咗佢少少啫嘛，佢就嬲。打死結！艾迪王子好嬲好嬲，超級嬲嘅時候，仲會大叫㗎。哇！係咪？鼻有火。因為我嬲，所以佢又嬲。哇！好嬲啊！你望下呢個 page， 鼻有，口有，屁屁有，佢淨係得口有。今日係星期六，本來係一個好正嘅一日，冇諗到一大早，艾迪就變成新氣王子啦！佢大叫：我仲想瞓覺啊！國王就大叫啦：快啲起身啊！原來艾迪嘅爸爸都好鍾意發嬲㗎。番茄芝士三文治、洋葱三文魚雞蛋卷、五穀牛奶燕麥粥、什錦蔬菜沙律、香煎荷包蛋、紅蘿蔔鬆餅、鮮榨柳橙汁。餐台上面擺滿咗各種美味嘅營養嘅早餐，但係新氣王子都唔鍾意喎。佢要食香香甜甜嘅棉花糖朱古力蛋糕喎。但係國王話 no， 唔得啊！早餐要食健康食物，將啲雞蛋食晒佢。我唔制。朱古力蛋糕唔健康㗎。新氣王子唔開心，佢用耳朵遮住咗自己個眼睛。食完早餐要換衫，準備出門口啦。新氣王子揀咗一件佢最鍾意嘅衫，但係國王話：今日凍啊，你要着呢件啊。唔要啊！我要着呢件。新氣王子好嬲，嬲到塊面都紅晒，就嚟打結啦！好唔容易着好衫，要出門口啦。新氣王子想踩單車去，我要踩單車。可是國王話：呢度咁遠，我哋揸車去啦。新氣王子個鼻就嚟打結啦，國王個鼻都就嚟打結啦。國王大叫：咁唔好去咯！新氣王子都大叫：唔去咪唔去咯！國王同王子都唔理大家，但係國王諗好唔容易先等到呢一日咋。新氣王子都諗，聽講嗰度好好玩噶喎。其實國王同王子都好想去，時間一分一秒咁過去啦。新氣王子唔甘心咁坐咗架車度，準備出發。一路上，新氣王子個心情都係灰撲撲的。好嬲啊！佢哋好嘢，去到啦！快啲買飛啦！
去到目的地啦，原來佢哋今日要去遊樂場度玩，但係冇諗到咩話？我哋過咗鐘，係啊！我哋售票處呢賣到3點半㗎咋，你睇下個鐘。點解會咁㗎？睇住遊樂場裡面旋轉章魚，好飛快咁轉着。海盜船忽高忽低咁擺盪着，歡樂嘅笑聲令到新氣王子同國王都好羨慕啊！喺呢個時候，住喺皇宮隔離嘅老鼠一家人正開開心心咁喺遊樂場度走出嚟。佢哋見到新氣王子同國王，小老鼠就話啦：遊樂場真係太好玩啦！新氣王子垂頭喪氣咁話：唉，我哋太遲嚟到啦，已經唔可以入去啦。老鼠爸爸話：真係太可惜啦！都係你啦，喺屋企又唔好好地食早餐，中途又話要搵嘢食，你咪又開錯腦。後來你又要鋪鋪喎，你自己咪又瞓着咗，因為你搞到我太攰呀！新氣王子同埋國王互相抱怨，睇住怒火一點一點咁冒出來。老鼠爺爺講緊說：生氣呢真係會令人好攰㗎，發咗脾氣之後心情都唔好。老鼠爸爸話：不如我哋唱一首不生氣魔法歌啊！唔開心嘅時候可以一齊唱㗎。好生氣，好生氣，快噴火了！嗶嗶嗶，閉上眼放輕鬆，生氣按鈕關起來，你讓一步，我讓一步，快樂天使又回來。我不生氣歌就係咁啦。同老鼠一家道別之後，國王同王子喺回家嘅路上練習唱不生氣魔法歌。佢哋決定聽日再去過。返到屋企之後，艾迪好快就沖完涼，食完晚飯，為咗明天要早起身，好快就上床聽故事瞓覺咯。第二日，艾迪好早就起咗身啦，佢叫醒咗國王：爸爸，起身啦！艾迪同爸爸一齊唱不生氣魔法歌。好神氣，好神氣，快噴火了！嗶嗶嗶，閉上眼放輕鬆，生氣按鈕關起來，你讓一步，我讓一步，快樂天使又回來。等一陣，點解佢哋個鼻好似想着打結咁嘅？咁似想打結嘅？係啊，冇錯。好，呢度啦，跟住食早餐啦喎。你食咗啲雞蛋先。好啦，嗱，食完呢啲蛋，我要食棉花糖朱古力蛋糕㗎。OK，跟住呢就討論着衫嘅問題啦。嗱，你着呢件，再戴呢件啦。OK，咁爸爸你就着呢件，戴呢件。OK，佢哋仲係好想坐自己架車去喎。要坐單車，我要揸車。一係咁啦，嗱，我哋帶架單車去到遊樂園再踩啦，好冇？出發咯！今日好順利，耶！去到遊樂場啦！今次嚟得又快又早啊！你數下有幾多個人唔係動物？1、2、3，估你睇唔到啦，冇咯。同個嗰班都有㗎。艾迪同埋國王首先玩咗摩天輪、天鵝船、海盜船、黑黑叫自由落體、咕嚕嚕滑水道、鬼屋。佢哋換咗裝扮，再玩埋歡樂旋轉木馬、360度旋轉章魚同埋星際太空船。遊樂場實在太好玩啦！天生不生氣魔法歌真係好有效喎。係啊，影張相先，只要唔嬲，一切都好順利。你喺鬼屋嗰度嚇到爭啲 wee wee 喎，你頭先嚇到塞埋，一直喺度震呢，國王。帶咗架單車嚟都冇踩到添，係呢，下次唔使帶啦。
王子話：我哋下次再嚟玩過。國王話：好啊，我哋下個星期六不如帶埋皇后一齊嚟。又到咗星期六啦，皇后起身啦，唔好嘈我啊！我要繼續瞓啦。原來皇后都好中意發嬲㗎，好驚啊！點算啊？佢哋兩個人趕緊大聲唱。好神氣，好神氣，快噴火了，打晒結啊！閉上眼放輕鬆，神氣按鈕關起來，你讓一步，我讓一步，快樂天使又回來。耶！呢個故事好唔好聽呢？呢一個故事係 Lucas 最鍾意聽嘅故事，叫做《生氣王子》啊！希望大家都鍾意啦〜拜拜。